大家好啊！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下去一間好出名嘅車仔麵——深水埗文記車仔麵。去文記車仔麵，大家可以搭港鐵深水埗地鐵站 D2 出口，行2分鐘去福榮街就到㗎喇。去到福榮街，見到有4間文記車仔麵，我就去左邊第2間。去到門口都有好多人排隊嘅。呢一間呢係電子支付，同埋可以用 QR code 落單嘅。前邊嗰2間呢，啲餸同埋麵係即場喺你面前整嘅，見到一樣好多人排隊。門口都有啲小食推介，等陣間我都會嗌個炸魚皮雞翼同埋墨魚餅。我係星期六下晝點半鐘到，等咗3-4個字就有位啦。入到去裏邊嘅環境都見到好擠迫，我就被安排到坐喺最近廚房出餸嗰個位度。車仔麵能夠做到有自動老闆嘅相當之有特色，而且個效率都非常之高。當你攞完本車仔麵之後，撳返個掣呢，架車就會自動返返轉頭。揀埋啊，幾得意啊！攞醬料嘅地方都好方便嘅，有好多唔同嘅調味料俾你揀嘅。特別推介就係呢個菜譜啦，個菜譜味道非常之好，好惹味，令到你嘅車仔麵更加覺得好食。我哋坐低咗之後就掃面前嘅 QR code 落單。我點選咗油麵同埋4個餸，加埋蔗汁，埋單要83蚊，可以有多項支付模式選擇，我就揀咗 Apple Pay 啦。等車仔麵嘅時間都幾耐啊！佢呢度提你至少要20分鐘，所以20分鐘之內我都冇催佢，但係我足足等咗差唔多半個鐘頭。我哋就嗌咗蜂蜜菊花茶同埋甘蔗汁，甘蔗汁嘅味道相當之好，感受到佢係新鮮榨嘅。蜂蜜菊花茶感覺上就淡厚啲，不過味道都唔太差嘅。等咗半個鐘頭嘅車仔麵終於到啦，我就嗌咗牛腩、蘿蔔、魚肚同埋雞翼嘅，另外一碗就係牛腩、墨魚餅同埋呢個炸魚皮嘅。炸魚皮係另外一碗分開上，都幾脆嘅。首先試下個花膠先，其實即係魚肚，食落去嘅味道覺得好似粟米魚肚跟嗰啲魚肚味，見到都幾大塊嘅啲魚肚。見到牛腩啲份量都唔細嘅，而且係瘦嘅，我係鍾意食瘦嘅牛腩。牛腩味濃郁，墨魚餅裏邊啲肉都好新鮮實淨嘅，味道都係一樣幾好。至於啲蘿蔔都係冇渣嘅，食落去都好甜味。食下先記得加返啲菜脯落去，啲菜脯加咗落去之後，呢個湯就會變咗鹹咗同埋辣咗嘅。如果加得太多就會好鹹同埋好辣㗎喇。加咗啲菜脯，我就覺得個湯更加好味。至於個油麵嘅麵質都相當之唔差，我食落去就得軟硬適中。個瑞士雞翼其實我每一次到呢一間都會必點嘅，我覺得佢啲雞翼都好飽滿，而且啲肉唔會霉嘅。總括嚟講，文記車仔麵嘅食物質素都相當之高嘅。特別欣賞嘅就係雞翼同埋牛腩，飲品亦都唔錯，好新鮮嘅，但係價錢就略貴，蔗汁加埋4個餸要83蚊，價錢一啲都唔平㗎。大家若果上嚟依家車仔麵，就要預多少少耐性時間啦。佢哋整一個車仔麵差唔多要半個鐘頭，加埋等位，我差唔多要9個字先至有得食。最後多謝大家嘅收看。請大家支持頻道嘅發展，訂閱、like 同埋 share。訂閱之後，大家就好快收到我最新嘅影片㗎喇。多謝大家收看，下次再見。